好啦，各位同學仔，你哋好啦，咁又係我啦，去為你哋做題解啦。咁今日我哋就做嘅題目咧，就係2021年 Part A Question 6嘅題目嚟嘅。咁呢條咧都係屬於 DSE 嘅短答題啦。咁我哋望下條題目先咯。呢個題目就係問啦，根據第四段，What are the pizzas from the late night deliveries usually like？佢真係呢條問題就係問咧，嗰啲 pizza，即係嗰啲深夜外送嘅 pizza 咧，係乜嘢樣嘅？係啦，似啲咩樣？有咩特徵咧？有咩外觀嘅特徵啦？咁你望翻第四段先咯，OK？咁有好多同學仔咧好易中啊陷阱咧，佢一望就望到呢兩個啦，係啦，就直接將佢嘅答案咧就，sorry，我 highlight 翻先，方便大家睇，係啦，就直接將呢個答案就搬咗落去呢度，OK？但其實如果你咁樣答嘅話咧，就唔好意思啦，就中咗個陷阱啦。咁解釋翻俾你聽先。咁因為重點你睇埋前一句嘅。咁前一句係講啲咩咧？前一句就係話 The pizzas bore no resemblance to those served as late night deliveries。咁即係話咧，呢一樣嘢唔係形容緊 late night deliveries 嘅 pizza 嘅，係形容緊同佢比較嗰樣事物。而同佢比較嗰樣事物咧，就同 late night deliveries 咧係冇相似點嘅。OK，resemblance 係解相似點啦。OK，我 highlight 翻先啦。係啦。咁所以嘅話咧，你要答翻相反意思先拎到分嘅，係啦，因為佢用呢個同 late night deliveries 嘅 pizza 做比較啊嘛，係咪？而呢個 pizza 同佢係冇相似點噶嘛，咁即係完全係相反嘅特徵啦，相反嘅外觀特徵啦。咁所以我哋要答翻相反嘅方向咧，先會拎到分嘅，因為 this version 都係形容緊依啲 pizza 嘅，係啦，唔係形容緊 late night deliveries 嘅 pizza 嘅。咁所以我哋答翻相反方向先拎到分啦。OK，咁呢個佢哋 this version 啦，同 late night deliveries 嘅 pizza 做比較咧嘅 pizza 特徵就係話佢有一個好薄嘅麵包皮啦，同埋一個好輕層嘅芝士餡啦。咁我要答翻調翻轉嘅意思先拎到分嘅。OK，今日點樣調啊？thin 好薄，咁薄嘅相反啦就係 thick 就係厚咯。OK，好啦，咁 light layer 好輕層嘅芝士層啦，輕嘅相反就係 heavy 啦。OK，好啦。要咁樣答先拎到分嘅，咁所以嘅話，我哋嘅答案咧就係要話，OK，要點樣答啊？就可以話啦，OK，they OK，consist of 係啦，a thick 睇嚟到先係啦，有一個好厚嘅麵包皮啦，同埋一個我寫埋落下邊啦，係啦，因為我啲字比較大隻啲，同埋一個好重層嘅，即係好重層次嘅芝士餡啦。咁樣先拎到分嘅。總之你要答相反方向先拎到分嘅。有啲同學仔中嘅陷阱就將佢直接呢個係啦，就係直接呢個咯，就搬咗嚟呢度。但其實唔啱嘅，你要答翻相反方向先拎到分嘅。因為呢個唔係用緊 late night deliveries 嘅 pizza，係用緊同佢比較嗰樣事物嘅，即係呢一樣嘢啦。係啦，而佢呢樣嘢事物咧，同一 late night deliveries 嘅 pizza 係冇相似點嘅。咁所以咁樣先答到答案嘅。你 hit 到啲 keywords，hit 到邊兩個咧？一個就係 thick 啦，好厚啦，同埋一個好重嘅支層啦。總之相反方向就 OK 嘅啦。OK，好啦，咁今日嘅彩蛋係教啲咩咧？今日嘅彩蛋咧都係教 vocab 啊，係咪叫 vocab 咧？係啦，總之都係類似咁嘅嘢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啱講咗個字啦，叫 resemblance 啦。OK，resemblance 呢個字係解啲咩咧？好啦，各位同學仔寫翻低啊。OK，係啦，resemblance 咧係一個名詞嚟嘅。OK，咁我哋係解啲咩字咧？呢個字意思咧，鬆緊少少先，方便你睇。呢個字嘅意思咧就係解相似點，係啦。咁我寫個例句俾大家，大家就會明點樣用啦。OK，咁如果你想想認嗰樣嘢就話 A 同 B 係一啲都唔相似，我哋可以用翻上面佢用法，照抄翻佢呢個用法啦。我哋可以話係啦，如果 A 同 B 係一啲都唔相似，我哋將兩樣事物做比較啦。A vs B，但呢兩樣嘢係完全唔相似嘅喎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寫啊？我哋可以話啦，係啦，寫翻句句子先。例句，我哋可以咁樣寫 A bears 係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單啊嘛，我哋用 it 咁睇，所以加 s 嘅 bears no resemblance 係啦，resemblance to B 咁就可以噶啦。係啦，highlight 翻先。咁我做咗比較啦，就形容話 A 同 B 咧係完全冇相似點嘅。係啦，咁今日題解去到呢度啦。係啦，多謝同學仔收睇啦。OK，希望幫到各位啦，拜拜。